你有乜地啊？仲係幾多公斤啊？31條咁 fit 啱啱好咧，你係咪用你自己嘅數字嚟講㗎？係度過。OK 好，第一我哋再研究呢個問題嚇。咁啊，我哋咧會話俾你聽有2套標準去量度你肥唔肥嘅。但係我首先想問你哋一個問題，點解我哋咁緊張自己嘅體重？因為太肥會容易見，覺得好唔方便，或者日常生活好唔舒服肥一陣，多啲病痛啦。因為咁樣嗱，我知好多同學想發表意見，而家俾個機會你全部人一齊發表意見嚇。咁咧而家就去一個叫做肥胖有什麼不良影響嗰個部分，呢個啊，肥胖有啲乜嘢不良影響？請你咧就去呢個叫關鍵字嘅環節，你自己作答。肥胖有啲乜嘢不良影響？你自己打落去，明唔明白？喺呢個 answer 呢個嘅棒棒度輸入，跟住咧撳遞交下呢個，明唔明白？好，自己而家試下寫，你認為肥有啲咩唔好咧？其實嗱，你可以寫1個或者2個啦，啊，唔需要寫太多。當然你認為最緊要嗰個寫第1啦，啊。嗱，搞掂咧就將 iPad 擰轉下，對住我嚇，等我知道你已經完成咗。有同學已經完成咗啦，我俾多1-2分鐘嚇，俾多1分鐘啦。聽啲發言者好多提交到啦，擰轉將你個 iPad 搞掂咗。咁喺等待嘅期間，你又再諗多幾樣，其實好多話俾你聽嚇，肥胖係好多唔好處㗎嚇。你而家淨係寫其中一個啫，其實可以好多，你可以寫好多㗎嚇。你遞交完，你揾 iPad 對住我，你再思考下嚇，會唔會再多幾樣咧？其實可以嚇。不過唔好再輸入啦，輸入1樣或者2樣夠啦。好，得未？好，阿聽。好啦，就算未完成都算啦。我哋睇下你個結果嚇。嗱，我哋之前玩過啦，呢個嘅關於關鍵字嘅活動，最大隻字係代表咩啊？最多人認為嗰個嘅意見啦。嗱，最多人認為咧，係行動不便喎啊！如果肥得滯咧，行動不便。咁呢個所有同學都同意啦，係咪啊？呢度有冇啲超級肥仔地區啊？都冇嘅，我哋呢班冇啲超級肥仔地區。頭先都有講啦，係咪好唔方便啊？如果肥得滯，係咪啊？會唔會行多2步都喘氣啊？會。有啲人咧，我知道咧，甚至咧，有啲人話俾我聽，佢行嗰陣時咧，2個大髀啲肉咧都磨下咁樣喎。你哋會唔會啊？唔會。肥得滯會㗎，好煩，因為行呢度咧，哇，2隻腳磨下咁樣喎，大髀咁樣喎嚇。行動不便啦，係咪啊？好，咁另外有人咧話會有高血壓、糖尿病，咁叻嘅，你識得呢啲？嗱，呢啲叫咩病啊？知唔知？三高啊，係咩病咧？叫做好嘢，佢呢啲慢性疾病。嗱，慢性疾病咧唔覺㗎，日常生活，因為你有糖尿病，都會你時時都周身唔舒服啊，會呢度痛嗰度痛啊，唔會㗎，其實唔覺㗎呢啲慢性病，但係呢啲慢性病咧潛在好危險㗎噃。
呢啲慢性病嘅風險㗎嚇。好啦，咁另外有冇人寫？其實我諗到呢度好得意喎，整天被人説胖子喎，有冇人俾人笑過肥嘅？冇。有喎都。創英其實都唔係好肥啫，係咪啊？我哋都有係嘛？我哋信航咁咧都唔係幾好嘅，係咪？如果體態，你想唔想俾人走？哇，好 fit 啊你嚇！咁啊唔一定要六嚿腹肌嘅，咁但係起碼一行出嚟你自信心都高啲啦，係咪？如果個人好 fit 係咪啊？但係有啲人話會有自卑感喎，都會喎，係咪啊？我細個嗱我而家都唔俾啊，係咪？我細個超級瘦嘅喎，我都係幾唔開心喎一段時間啊，未接受到自己嘅時候啊。咁所以最好嘅係有一個好 fit 好標準嘅身形啦，係咪？好啦，咁啊但係點解為之 fit 咧？我想問你覺得點為之 fit？有頭先我講有兩個標準嘅。嗱，既然我哋想盡量唔好肥啦嚇，咁啊首先我哋要量度，要知道自己係咪肥啊？點樣知道自己係咪肥？係量體重。咁你知道自己幾重？你知唔知自己幾重啊？知啊。幾重啊？39公斤。屬唔屬於肥嘅？屬於一般咯。一般。但係我哋睇肥唔肥，除咗睇體重，仲要睇咩因素啊？就分體型，可唔可以講具體啲啊？身高同埋體重。係啦，要睇埋身高啊嘛。我哋有一個叫身高體重嘅比例。嗱，我之前咧俾你個網址，其中有一部分係有一個圖表嘅，話俾你哋聽係點啊？雞有咩想發表啊？我係標準嘅。嗰啲打拳嗰啲咧，全身肌肉㗎嘛，但係佢有啲重量級嗰啲好重㗎嘛，但唔係佢肥，但佢就唔係幾肥。哦，我明你講乜啦？嗱呢個咧我會再講嘅。嗱呢個係一個叫做例外，因為運動員嚟講咧，因為啲肌肉咧好結實㗎嘛，粗到大隻㗎嘛，佢會比一般人重㗎喎。但係咁唔代表肥喎，因為就係因為嗰啲肉咧好結實。嗱呢啲係例外嘅，但係我講一般。嗱，你哋有冇健康院睇一啲健康檢查啊？嗱，小朋友咧嚟講呢個嗱，大人咧有一個叫 BMI 嘅標準，聽過未？有冇人記得 BMI 係乜嘢？係。嗰個世界國際體重。咩世界國際體重？有一個公式嘅，係。將身高除以體重2次。係啦，將身高除以體重2次，你記翻轉啦。體重除以身高2次應該。體重除以身高2次。點除啊？除唔到喎。點會除唔到啫？譬如我60公斤嘅，你咪60咯。除我係1.72厘米嘅，咪除1.72再除一次1.72咯。咁啊有一個數字，個數字咧如果係20鬆啲咧就好啲㗎啦。嗱呢個我唔詳細講啦，因為我想你個大個印象就得㗎啦。你要知道自己標唔標準，就可以睇 BMI。不過小朋友咧。一般嚟講，我哋唔睇 BMI 嘅，我哋會睇個圖表嘅。如果你去個身體檢查，應該啲醫生或者姑娘話過俾佢聽，你自己同唔同嘅？佢會俾個圖表你睇嘅，佢會有一條線，嗰個圖表咧就係睇到同身高嘅比重嗰個嘅圖表，有一條線嘅，一個中間值嘅，知唔知點為之肥？係。過咗嗰條上面嗰條線就為之肥。如果你啱啱過去中間，即係嗱，你講得初步啱嘅，嗱，因為中間值啊嘛，有條線啊嘛，你搭住一條中間線咁，當然係好標準啦。頭先海靜咧，佢話上邊嗰個咧喺嗰條線上面嗰個為之過重啊，下邊為之過輕啊，咁未係咁絕對嘅。我哋話個偏離嗰條中間線，
活要注意乜嘢先可以避免過重？你有發表下意見啦。日常生活你覺得最緊要係注意啲乜嘢？就令我哋咧冇咁容易變肥仔地區。有啲方法、有啲途徑啊。有運動，結果嗱，我同我提交咗啦，搞掂咧就請你將阿隻對住我嚇。咁亦都係啦，你可以思考多幾個點嘅。嗱，你而家寫其中最緊要個點俾我得啦。其實好多嘅，係啦，有人提交咗啦嚇，好多提交咗啦。做運動嘅話，要多做運動。咁啊，另外嗱呢個公進嚇，咁啊好多嗱唔好再提交啦嚇。眼睛。何老師。最多人揀乜嘢啊？多做運動。多做運動好似大隻個飲食均衡喎，係咪啊？好，咁啊睇下仲有冇其他多數都話做運動啦，多數都係講呢兩樣啫，多做運動。點解有啲寫多鹽嘅喂？少吃多油多鹽，我呢個食物咁又啱喎嚇，唔好食咁多生煲嘅食物嚇，唔好食咁多油炸嘅食物相當好喎。嗱，比咧飲食均衡更加具體喎，有啲同學寫得嚇。有一個幾得意喎，保持心境開朗喎，邊個答嘅呢個？呢個又幾得意喎嚇，都係㗎，心情開朗咁咪個人冇咁易病啦，係咪？咁如果病到咧好瘦咁病態啦，呢個都唔係好啦，係咪？好，係點樣？少喝飲料邊度啊？呢個啊？咁都得唔啱啦，少喝飲料，即係飲少啲嘢啊？飲少啲乜嘢啊？飲少啲水得唔得啦？記唔記得我哋講每日要飲幾杯水最起碼？咁唔健康啊，好多病添啊！飲水飲得少啊！係，我想問咩？水係飲料嚟。佢仲係流質嘅嘢，我哋都話飲料㗎啦，係咪？好。咁多數啲人覺得係做運動會係比較好嘅。咁你一般會做咩運動？我覺得先可以減肥啊？打籃球、著籃球、游水。有冇人中意打台波㗎？打小球啊？唔係啊？你哋咁多人都打台波？打桌球。桌球咯。喺邊度打？樓下有打台波。咁你覺得？好嘅，緊要好，眼睛。老師。又講一個數字俾你聽，你中唔中意食飲可樂？中唔中意可樂？最簡單啲講啦，你幾多陣時？中唔中意食麥當勞？中意。中意係舉手啦，大部分咧，放低手。我啲小朋友都好中意麥當勞喎。咁我都以前啦嚇，我以前啫嚇。陪佢哋咧 ，OK，呢個講嘢高唔到，我哋唔好理佢。高咗啊有。講埋先啦，講埋先，聽我講下先。我都好中意同佢哋食，即係個開心樂餐喎，知唔知點解？因為玩具啊嘛，係咪啊？我即係為咗幫你
動，先可以補償翻你吸收嗰啲嘅熱量啊，知唔知啊？咁啊，我俾你嘅網頁都俾你睇過一個最緊要嘅因素咧，點解我哋會肥嘅？脂肪。脂肪。可唔可以講具體啲啊？吸收啲熱量。淨係脂肪先可以令到我哋變肥嘅。係。糖都會令我哋變肥。啱就好。鹽係唔會令我哋變肥，不會嘅。油其實都係脂肪啦，都係脂肪嗰種啦，啱乜嘢？碳水化合物啱，嗰啲飯啊，仲有麵飯嗰啲。嗱，我哋咪講3類食物嘅，記唔記得我哋青春期飲食嗰度都提過？邊啲食物都要提供熱量啊？係3樣嘢啊嘛。係啦，係碳水化合物、脂肪、蛋白質。但係知唔知邊一樣係最容易提供熱量？係啦，脂肪。咁所以咧，盡量食少油嘅嘢啦。咁因為最簡單啦，呢3樣嘢都有熱量嘅。當我哋吸收嘅熱量多過我哋消耗嘅熱量，嗰陣時候就會點啊？你哋肥咯，咁簡單。我哋吸收咗熱量，消耗唔晒，咁咪變咗身累積咗個身體度用脂肪嘅形式啊，咁啊變肥咯，得唔得啊？係點啊？咁你教到你阿媽啦，我話俾你聽啦，我都掠啲肥豬肉出嚟㗎，同埋譬如雞皮嗰啲咧，我從來都唔食㗎。有啲嘢食雞咧，我一定會掠嗰啲皮嘅，因為啲皮好多咩啊？咪就係脂肪咯。甚至咧，有啲人講究咧點樣啊？會有啲吸油脂㗎，有人去食嗰啲油膩嘅食物咧，吸一吸佢。又或者甚至咧揾嘢揾到啲熱水咧。倒落去，整走啲肥嘢先食落口㗎所以肥嘅嘢係大忌嚟嘅。你有冇聽過有啲人咧好中意做健身啊？你知唔知健身界咧好中意食一樣咩食物啊？佢哋要用嚿腹肌，唔係咁簡單就容易得嚟喎。除咗不斷咁做運動之外咧，係點樣炒法你知唔知佢哋？係。薄皮呢個估計都幾好，呢個猜測都幾好。紅米都好好，嗱呢啲都係好健康嘅。咁咧健身界好中意食一樣嘢咧係雜雞肉加咩西蘭花烚雞肉㗎，西蘭花烚雞肉即係變咗係清得好緊要嘅，係烚啲雞肉咧即係盡量係啲脂肪盡量少咁樣嘅咁所以話人哋係咪好辛苦先可以有個健美嘅體態啊？係點樣？補習嘅咩啊？啲狗就食呢啲。嗱，總之係唔好味㗎，話咩咧？逢係好味嘅嘢，通常都唔健康㗎。咁所以咧，咁嘅烚雞肉啊、西蘭花呢啲咧冇乜味，但係事實上係真係健康嘅。好，咁啊，俾一個營養參考表俾你睇下。打開呢個啦，你自己都可以睇嘅，因為啲字太細啦。可唔可以幫我圈一圈呢度講嗰個叫做中國營養參考值嗰度中國營養素參考值 ，OK？ 咁你睇睇個表，我想你圈翻佢建議每日一個中國人呢個咧其實好多標準㗎，呢個係中國營養嘅數據參考值係根據我哋中國人嘅體質去定嘅。圈一圈，我哋每一個成年嘅男性咧，呢度主要講成年男性需要幾多能量個單位1000卡識唔識圈啊你哋？揾支筆啦，圈起佢咯。可以揀紅色筆喎你哋係啊。好，眼睛。好，又睇你哋有廿個交咗唔好再交啦可能冇 WiFi 幾穩定好，到啦。
好啦，得啦，嗱，你或者嗱，譬如我試下揾一個同學睇下嚇。好，嗱，佢編咗呢個啦，呢個咧就係2000個咩啊？學下單我幾多話？千卡得唔得？2000個千卡。咁啊，下面咧有一個另外一個單，我哋而家少用噶啦，嗰、個咧叫千招啊，咁我哋多數用千卡而家。咁啊2000個，咁啊你睇落去，哇2000個好似要好食好多嘢先會2000啦。咁其實話俾你聽咧，好快已經敷咯喎，呢2000個千卡啊。咁下面亦都話俾你聽咧，建議譬如蛋白質每日食幾多克啊？應該係60，總脂肪又60，但糖呢度冇講啊。OK， 咁所以咧我哋要小心啲食嘢嚇，因為一日食幾餐啊？通常3餐啊嘛，係咪啊 ？OK， 咁所以你要限制自己食嘅食量喎嚇。好啦，咁啊而家做一個活動，咁啊琴日我咪叫大家去搜集一啲嘅食物標籤嘅。嗱，睇完而家頭先呢啲介紹啦，咁你知道我哋盡量應該揀咩啊？低糖、低鹽啊！我都冇同你講喎，點解要低鹽啊？鈉會有咩影響啊？係啊，咁好好喎。鈉係可以平衡我哋身體嘅水分嘅喎，係嘛？但係過高會點樣啊？即係食得太多鹽啊，會有一種病嘅，最驚嘅。頭先都有提過嘅，高血壓得唔得？咁所以我哋要盡量揾一啲食物係要少鹽，即係鈉啦，少糖同埋少脂肪嘅，得唔得？好，而家請你攞你嘅標籤出嚟，我呢個就叫做鈉款啊，較健康嗰個環節啊，鈉款較健康。咁啊，試下影低啲相，影低啲相。嗱呢個位，嗱望一望，呢度係咪一個影相機符號？見唔見到？見唔到係嘛？鈉款有較健康嗰個喎，啊嗰個環節喎嚇。呢度有影相機符號，咁你咧入開咁啊，大家唔好話俾我聽，你影完之後。係可以試到啊！睇你啦，個氣氛。但係盡量咧影完之後咧放大佢嚇。等人哋都有機會見到你嗰個標籤嗰個內容嚇，可以啊，但係盡量整大少少咯，得嘅話，即係喺搭埋你睇對方跟住打字喎嚇，要解釋喎。你覺得 A 定 B 嚇？你圈起 A 同埋 B 啦嚇。嗱，即係左手邊嗰幅相就係 A 食物啦，右手邊就 B 食物啦。跟住你睇下 A 定 B 係健康啲，點解嚇？嚇？搞掂啦？係啦。有解釋喎，有合理地解釋到喎。嗱，快少少咯喎嚇。盡量，如果你表達意見咧，你打字啊嘛，唔好手寫啦，盡量嚇。嚇？咩唔識？唔係啱啊，咪用手寫輸入咯。啱啊，但係唔好你用咧。繪圖嘅方法去寫字啊嘛，係，嗱搞掂嘅，唔該你嚇將 iPad 對住我嚇，移過去啊嘛，我
我又執。好，最後1分鐘。係啊。唔使都得嘅。嗱，最後1分鐘啦。係咯，好多人分而家都係冇脂肪。你而家見到好多成啊嘛，啲數值係如果係飲品嘅話，係咪啊？但係長球都可以，我冇話唔得，多慢啲咯。你運動量大唔大？你覺得長球？大啊嘛。長球大隻手你會覺得好。OK。算啦，你做到邊度都要提交啦嚇，提交咗同埋啦。我睇翻下個結果啦。我唔俾你再提交啦，而家嚇。等陣先啊。或者咁啦，可唔可以揾同學咧？同我哋分享下。你又好有信心嘅。好有心㗎。我揀一人，我揀啊。你揀我揀好啦，試下呢個啦。呢個邊個我唔知啦嚇。你啊？好啦，呢個咧就話咧，咦你都冇揀邊個健康啲 ？B 即係右手邊個健康啲？點解啊？點解你覺得 B 會健康啲啊？熱量比較低啊！你大部分同學都帶2蚊翻嚟啦，係咪？咁啊，你主要比較嗰時比較乜嘢啊？係。脂肪或者熱量嗱，唔係所有飲品都有脂肪嘅。咁啊，你可唔可以講下你嗰個飲品係邊度有脂肪啊？咩飲品嚟㗎？你嗰個係？奶就會有脂肪。係咪奶茶嚟㗎？嗰個係咪奶茶嚟㗎？有脂肪喎，冇錯啦。嗱，我見到你好多係帶果汁翻嚟咧，果汁咧係冇脂肪嘅。但係如果奶茶奶啊嘛，奶有脂肪喎，所以有冇飲過啲咩脫脂奶啊、全脂奶嗰啲啊？佢一定有脫脂奶。係啊，嗰啲就會有脂肪咯，得唔得？咁如果我哋係比較熱量咧，咁啊會即係會知道啦，邊款健康啲啦，因為少啲熱量咁啊健康啲嘅，得唔得？咁另外有啲係叫低糖嘅，有冇人咧買咗啲有低糖嘅飲品翻嚟啊？有冇低糖啊？寫住，你幫我睇下幾多 gram 啊？低糖嗰度嗰個糖分嗰個標籤4.9，啱嘅啦。iPad，快啲啦嚇，時間關係嚇。咁原來咧，我哋啲營養聲稱有啲話自己低糖，知唔知有個標準嘅喎？就係話每100克咧係要少過5 gram 先可以叫低糖嘅。咁如果你睇而家係咪好多低糖飲品啊？咩益力多啊，仲有啲咩維他奶都有低糖嘅喎。你真係睇下佢係咪真係低糖？如果唔係少過100克，唔係少過5 gram 咧，佢係違反呢個商品說明條例喎，話自己低糖但係唔低糖。好嗱，最後咩啦？咁啊同你補充翻一啲資料嚇，眼睛。咁我頭先咧都有講過咧，話咧運動咧，頭先都有同我話，咁桌球都可以消耗卡路里㗎嘛。咁咧，但係咧運動量就唔大啦。嗱，專家講嘅就話，佢話以小朋友嚟講啊，青少年同埋10歲或以上嘅小朋友嚟講，你知唔知每日佢建議佢哋有幾多分鐘嘅活動啊？係60分鐘。你諗下自己有冇60分鐘？嗱，而呢60分鐘係咩？
路或者做下家務啲算唔算咧？就可能都唔算嘅。佢有個標準咧，就話中至到強度嘅運動量要有60分鐘。咩叫中度？咩叫強度運動量咧？知唔知？中度運動量係乜嘢啊？中度運動量即係你要慢跑。慢跑。至少。有啲咩指標啊？你覺得中度運動量？至少標。係。做家務嗰啲，但係我話身體嘅感受，咩為之中度？咩為之係呢個比較強度運動？係。啱。係啦，微微出汗。咁啊都講到下嘢嘅，因為做運動可以又講下嘢啊，微微出汗就唔係太辛苦嘅，但係要有出汗嘅，咁樣叫中度。但係如果強度嘅話咧，就要點樣啊？係真係要個人要感覺係辛苦嘅，要係呼吸咧好急促嘅，大量出汗嘅，咁嗰啲先至叫強度嘅運動。要有中至強度嘅運動要60分鐘喎，咁你諗下有冇啦？一日好，最尾玩一個嘅想達到一個總結啊！睇下去到個格夫。好累都咩來？唔緊要啦嚇。最後10秒。算啦，喺隔離嘅同學啦，都係咁樣。咩啊？一齊啦！你兩個一組咯。好，開始。好，食物標籤裏面7+1裏面1係指乜嘢咧？一係指乜嘢？睇到睇唔到啊！是但係好細㗎。睇唔到啊！水分、纖維、維他命定係能量咧？仲有一個咩啊？糖分。仲有呢個係咩啊？鈉。冇錯啦。冇錯，因為啲7+1啊。好，繼續。嗱，我讀俾你聽下，如果係細隻咧，就我話俾你聽嚇。好。而家暫時撥卡機停先嚇。2012年衞生署指每幾名小學生有一位屬於係肥胖嘅，3、5、7、9。肥胖嘅定義中，身高對體重嘅總體重高出幾多%先為之肥？5、10、20、30。老師都會讀㗎，你起身。咁你可以翻去睇下個表啊！我俾咗你哋㗎，你睇下自己係屬於肥定瘦啦嚇，標準啊！好，下一個，大家抽試定先嚇。好，肥胖嘅成因係能量乜嘢咧？過多。攝取多過消耗，消耗多過攝取，消耗等於攝取，或者以上都係不是嘅啊！邊一個選項咧？睇我咩啊？
咁啊，最後尾一個嘅項目啦，就係咧有個課後延伸啊。嗱，咁我哋咧學識咗啲乜嘢啊？一啲營養標籤咧，我哋要留心嘅地方啦。咁啊，我哋都講一啲點樣控制體重啦，體重咧過半咧有咩問題啦，同埋咧點樣係去注意咧日常生活嘅習慣啦，譬如話點樣去食一啲健康嘅食物啦，同埋要做運動嚇。咁我想你做一樣嘢，喺課後活動咧有個叫做咧健康的一天，見唔見到？咁咧就叫你設計一日裏邊其中一餐嘅餐單，同埋講下個原因嘅。喺課後延伸嗰度啊，有一個叫課後延伸。咁咧要講下設計一餐㗎啦，每日咪食起碼3餐嘅。如果你唔食下午茶宵夜，當3餐啦。你揾其中一餐設計下餐單。咁啊講下嗰餐你大概上網揾下資料下，大概食咗幾多個卡，即係千卡個熱量有幾多千卡大概。咁同埋咧講下你點樣爭取一啲機會去做運動一日。譬如你諗到啦，我試下，如果我住得近學校嘅，我行路翻學校，我唔搭車，咁我咪爭取多啲時間去做運動啊。